Hey, give me 5. Yeah. Oh,激氧。係咪開標啊？開標，梗係開啦，冇事咩 ？OK。我哋有隨團攝影師啊，投降啊！投降啊！上秒。喂，4K 幾5K，我哋就行啦。我哋仲有幾多時間要行咧？係啦，喂，光線又唔夠啊，點嗰啲係啊，都唔夠啊。俾一班同業逼害啊！我而家，阿媽，我好掛住你啊！快啲啊！過啊！go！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都有啊！我哋而家準備 Plan C 啊，黃金海岸食飯1點鐘，希望唔會 Plan D 喺嗰度搭車走啦。好，就咁。好，起步，高，你時高。好啲㗎。完咗轉跑，想跑步，跑得好辛苦啊！我真係33度 T 呢個諗清空調水嚟，睇啊，呢個諗嘅。我哋完成咗一半啦。嘅。跑天宮變咗行天宮嘅突然之間，我都話嚟行山㗎啦。好立啊！成功在望啊！40啊，到元朗啦！街燈射條路啊嘛，喂！俾你，我準備好㗎啦，一路等你出聲。係咯，唉，醒嘅點解？係咪都唔醒嘅？喂，give me 5。激氧！